嗱，恭喜各位刷到呢條視頻嘅，千祈唔好話走啦！今日專門滿足1000位粉絲嘅翡翠新言，好，接咩？好，幫手4顆，好，清啲，我第二都得咗啦，嗱，開始嚼嘅，冇理，好嘢就係咁啦，俾我緊，呢鋪全部都係天然緬甸嘅呢鋪翡翠嚟嘅。嗱，雖然咧佢係好細微嘅瑕疵，但係完完全全一啲都唔影響佩戴，唔影響外觀嘅。關鍵個價格仲係好親民嗰隻，3位數搞掂，全部3位數搞掂嘅，淡青彩啊，帶紫帶綠嘅，好似呢啲果綠啊，呢啲都係3位數噶啦，現條貴妃咩都有嘅。嗱，好似哇，而家呢個底裝更乾淨。嗱，呢一箱貨咧，我將會喺我個周年慶典嗰度，喺4月29號至到5月5號會全部攞出嚟嘅。嗱，到時有邊個想要嚟嘅，打3個字，我要嚟。